可能係我屋企最可愛嘅寵物。好多人問我養100隻寵物嘅屋企到底係點嘅呢？佢係亞歷山大，一隻蜜袋鼯，因為佢有翼膜識得滑翔，好多人會叫佢做飛鼠。但其實佢同飛鼠係完全兩個世界嘅動物。蜜袋鼯其實係有袋類動物，所以佢同樹熊、袋鼠比較有親。作為寵物，佢哋嘅智商係超級高，亦都好容易有機會有情緒病。亞歷山大隻之前整親條尾，做手術截咗肢。佢係我第一對蜜袋鼯生出嚟嘅大仔，屋企少數有嘅群居動物，仲健在嘅就得返佢咋。蜜袋鼯顧名思義，佢哋係好中意食甜嘢，蜂蜜啊、生果都係佢哋中意食嘅嘢。作為寵物，佢哋嘅主食係有營養價值嘅米糊。比起甜嘢，亞歷山大更加中意食昆蟲。只要有嘢食，佢就會乖乖咁企喺度。佢哋都相當活躍，成日跑嚟跑去，跳躍能力超高，所以基本上喺飼養環境底下，佢哋跳已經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，除非特登 train 佢啦。如果唔係，佢哋係唔會識得飛㗎。今次呢段片有冇令你認識多咗蜜袋鼯呢？不過記住養寵物之前記得停一停，諗一諗啊！你又會想喺下條片見到乜嘢寵物呢？留言話我知啦，我哋下條片見。